呢條線搭得好多，不過呢段影夜消磨真係第一次。即係我就機場都就少去咯。其實你話臨近羅湖嗰段，羅湖去到世界之窗嗰段應該都最多香港人搭㗎啦。係啊。見咧，雖然樓主唔喺我隔離啦，但係都照可能傾下偈都唔錯。因為樓主而家係搭緊高鐵嘅，我同大家講。冇㗎啦，其實你有睇開你可能你同我一齊影一陣間，我驚。上機。friend 啊，但係 B 一齊啊，陣間12號線可能一齊影，跟住好似啲朋友炒個位地方喺度，做朋友撞個某位某次。我預告定俾你陣間佢係會拍同名課，所以我本來係呢條簡介喺邊度咧，我啊唔想開估啦，俾大家留意，我想大家睇佢個朋友先，有晒啊！話晒得話我，因為佢今朝出咗發，跟住今朝先咁干咗路。激咗一朝上咗廣州，跟住而家落翻嚟，佢真係去咗溫帶嘅東風。你知唔知佢啲地理科嗰啲北迴歸線嗰啲啊？再由東風落翻嚟，好遠嘅，東風落翻嚟好遠，落翻嚟跟住再鐵去嗰帶，然後再坐火車落翻嚟。跟住佢仲要嚟又要過埋深圳，定埋喺深圳嚟。所以你話廣州加深圳，其實好方便。但係你話東莞加深圳，即係其實都 OK 嘅。東莞加深圳反而唔理，因為話晒你屯門深圳咧，你基本上我都係深圳加東莞嘅。你係你係羅湖都係唔同學校嚟㗎嘛？你係點樣去？